玻璃門，好彩我玻璃門係阿黑嚟做，真難。唉，起床啦，整理下我嘅床鋪。煮餐中午飯食下先。睇下我嘅大通房車專用冰箱，又大又長，放1個星期食材冇問題。衛生間係獨立嘅，防水防潮，梅雨天氣都唔會發毛，唔會發潮。唉，放低張卡座床，瞓個覺唞下先。拜拜，我要瞓覺啦。外面嗰個男人仲喺度。